成件事變得更加有意義。今朝同 BB 玩完之後，係時候開始我哋嘅行山之旅啦。我哋由 Belgrade 出發，先去到一座古羅馬城堡，然後再去我個 friend 喺 Serbia 最鍾意嘅地方。我哋依家嚟到呢個 Global Portraits 啊，佢咧就係應該係羅馬時期咧嘅城堡嚟嘅。呢度咧其實都只係得一條路，咁就話以前人咧就為咗保護個 castle 就喺呢個位，因為入嚟嗰條路咧都係嗰啲懸崖峭壁嗰啲咁樣，就有個河咧去頂住啊，啲人咧就比較難打到入嚟咯。一定要經過呢條路。呢個就已經係13世紀嘅時候起落，咁其實都幾百年嘅歷史。對面就係 Romania， 我哋依家就係 Serbia。我哋啱啱去咗間 local 嘅餐廳，不過其實都幾多 tourist， 因為我哋去咗呢個叫東芝 Milanovac 嘅地方食。因為佢就喺嗰個 river 嘅隔離度，好多人就係嚟呢邊就係睇嗰個 portraits 啊，跟住又睇下，因為附近有個8000年歷史嘅遺址，係佢個價錢都 OK 嘅，我哋3個人食咧大概200蚊港紙有找。個包咧都好味，佢係有啲似 pizza 嗰個刀咁樣，跟住邊仲有芝士咯。跟住然後嗰個有個 grill meat 都幾好食，跟住嗌咗個燒嘅芝士，但係對我嚟講就太鹹，唔係我杯茶嘅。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依家咧就起程咧去呢個行山，行大概1個鐘頭嘅山咧，就上到喺個邊方咧，又望翻落嚟呢條河咯。咁呢條河咧就係貫穿咗由德國啊應該好似Hungary安斯我哋就一陣要去做運動，燒下脂咁。寫太多啦，真。我哋依家開始行山，行大概9個字之後就上到山頂。但係呢度好似好多蚊，我希望我哋噴嘅蚊撲水入有。但我想講，我呢個極度唔惹蚊嘅人都俾蚊咬緊啦，我已經 feel 到。嚇！真係㗎？係啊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我哋到嗰個位，雖然唔係山頂位，但係都係個景點位啦。可以睇到咧，呢條河咧最窄嘅2個位咯。以前咧，即係羅馬時期咧，啲船咧係成日都會撞咗落嗰啲崖邊咯，因為太窄咁樣。但係其實我哋依家上嚟睇咧，我哋又唔覺得好窄，即係可能嗰陣嘅船好大架啦，又或者就真係以前嘅導航技術冇咁好咁樣。前面呢一嚿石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屬於羅馬尼亞，係啦。因為我哋呢邊咧就 Serbia， 都有啲 boat trip 咧，就可以喺呢條河上面行。我朋友咧佢就話嗰啲船咧都會行去羅馬尼亞嗰邊。嚟呢度之前咧，我 friend 咧就問我有啲咩相影，跟住我就話：我見你平時喺 Serbia 影嗰啲相咁靚，我就話你就帶我去你最中意嘅地方，覺得最靚嘅地方咁樣。跟住佢就帶咗我嚟。原來睇翻佢啲相咧，佢都真係嚟過呢度好多次啦。即係呢個係佢一個好中意嘅地方，因為我覺得成件事變得更加有。即係如果他朝有一日佢嚟香港嘅話，我都會帶佢去我喺香港最中意嘅山。你香港最中意嘅山係邊座山？我覺得釣魚翁我會幾中意，因為釣魚翁又唔算太難行，但係你係真係睇到成個海景啊，有啲島仔、山仔咁樣咯，我覺得。我哋而家就準備落翻去啦。落山，跟住就去我哋今晚住嗰度。呢度嚟去住嗰度就要揸1個鐘頭車，唔計落山嘅時間。我哋咧聽日咧就應該會去 Serbia 咧最高嘅山。
哋依家嚟到一個位咧，係見到一個叫 Decibel 嘅雕像啦。呢個羅馬帝國嘅末代嘅國王啦，咁佢係10幾年嘅時候嘅事嚟嘅。去到2004年嘅時候，啲人咧就為咗紀念佢咧，就雕咗呢個雕像。即係過咗1800年之後，啲人為咗紀念佢，就雕咗呢個雕像。呢個位咧就係屬於喺羅馬尼亞嗰邊咯，我就覺得好有趣嘅。即係佢喺個懸崖嗰度雕咗個當時嘅國王嘅樣出嚟。但我哋依家咧，因為行完山之後咧好暗，所以依家就比較啲暗。如果 daytime 嘅時候，就可以睇得清楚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終於到咗我哋間酒店。佢唔係酒店，係佢係 apartment。咁咧，其實我哋懷疑根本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原本嗰個人住嘅啫，其實跟住攞咗出嚟做。呢度咧佢有間房啦，一間房就係即係正常嘅瞓覺房啦。第二間咧都係有床嘅，但係個廚房係正隔離咯。即係其實應該係佢平。頭先我覺得佢哋喺度住，就係因為咧個主人房咧入面係有張 BB 床。因為 total 其實可以住到4個，但一個26歐羅有賺，好似200幾港紙咯，就係。所以好抵住。多謝睇到嚟最後嘅你啊！如果你鍾意嘅話，不妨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下我哋啦〜